Hello，大家好，又到咗新手學咧頻道嘅時間啦。今日咧一個人上深圳啊，有啲咩搞呢？梗係搞正經嘢啦，衰嘢就肯定唔會話你知啦。大家請支持五部曲，訂閱、撳 like、睇廣告、Facebook、Instagram、Twitter share，仲記得留翻個靚言啊！華強北中航城軍上購物中心可以點樣去嘅呢？咁大家如喺羅湖出發嘅話呢，就可以選擇坐地鐵啦，就去到華強路落車，喺 B 出口離開，穿過呢個嘅世紀匯購物中心之後呢，就可以到達噶啦。如果大家選擇喺蓮塘過關嘅時間呢，咁就可以咧坐呢條嘅2號線啦，直接去到呢個嘅華強北呢個嘅地鐵站啦，穿過一個舊式商場啦，上到地下過馬路呢，就可以到達噶啦。今日咧會帶大家嚟到華強北中航城軍上購物中心 B 區呢個位置啦，咁就用100蚊啊，究竟可唔可以玩一日呢？好啦，事不宜遲，帶大家嚟體驗一下啦。喺中航城軍上購物中心 B 區地下 B1 層呢個位置啦，有好多食肆同茶飲店嘅，咁啊有啲咩茶飲店呢？有之前人氣爆燈啊，排隊排幾粒鐘先買到杯嘢飲嘅阿摩手作啦。咁另外而家都比較興飲嘅呢個嘅霸王茶姬，因為今日得100蚊嘅關係啊，呢啲茶飲啊，咁我都唔會買嘅。呢度咧有一間包師傅啦，咁佢咧專賣一啲嘅肉鬆小貝嘅。肉鬆小貝嚟講咧都有幾款唔同嘅味道啦。佢除咗小貝好食之外啦，其實啲蛋撻都唔錯喎。咁有好幾款嘅蛋撻啦，分別有呢個嘅海鹽蛋撻啊、榴蓮蛋撻啊，同埋一啲嘅葡撻嘅。咁我就買咗一隻嘅4個半嘅葡撻去試一試啦。呢度咧亦都有一啲嘅麵店啦，咁啲麵店嚟講啦，啲價錢都唔係太貴喎，20零30蚊咧都有交易嘅。不過咧，暫時我就唔係咁想食麵住。呢度咧亦都有一啲麻辣串嘅鋪頭啦，咁啊都係幾蚊雞有一串咁樣咯。咁啊視乎翻你想食啲乜嘢啦，咁啊唔同嘅食物咧有唔同嘅價錢嘅。呢度咧有一間全利章魚燒嘅餐廳啦，咁專買一啲嘅日式嘅小食嘅，咁佢咧有一啲嘅套餐賣啦。咁由於今日我得100蚊嘅關係啦，咁就只能夠買呢個9個9 4粒嘅特惠嘅章魚燒啦。雖然話係9個9嘅章魚燒啊，但係都係即叫即做噶。咁呢位嘅小姐咧，咁就好快咧，咁就整好咗呢4粒嘅章魚燒俾我啦。雖然話係9個9嘅章魚燒，但係賣相一啲都唔失禮啊！咁啊，出面嘅配料咧都幾多噶，咁入面咧究竟係點樣嘅呢？嗰啲章魚都幾大粒噶喎，食落去嘅時間啦，個味道都算唔錯啊，亦都唔會話覺得太多粉嘅，咁啊都幾好食噶。呢度咧有一間叫港舊茶嘅茶飲店啦，就專賣一啲嘅香港嘅茶飲嘅。咁我就嗌咗1份嘅凍鴛鴦啦，同埋1份嘅咖央油多去試一試佢。嗰份咖央油多咧就即叫即做嘅喎，咁我整好份多士之後咧就鋪啲牛油同埋啲咖央上去啦，咁就整好呢個嘅咖央油多啦。呢間咧佢就聲稱係冠軍奶茶，但係我飲落咧呢個嘅凍鴛鴦嚟講咧，香港就好飲啲嘅。咁個咖央油多嚟講啦，咁佢個牛油都幾厚下嘅，個皮都算鬆脆啦。咁其實食落都幾好食嘅，但係你話係咪真係好好食呢？我覺得好一般嘅啫。咁就咧食咗我一半嘅價錢啦，咁就冇咗45個半啦。咁我經過呢一間民宿湖北名小吃咧，咁又想試一試佢喎。咁究竟入面有咩食先？佢呢度咧就主要食一啲嘅麵啊，同埋一啲嘅鍋貼嘅食物啦。咁啊，佢個鍋貼都有好幾種味道噶。咁佢最平咧就係呢一款嘅鍋貼啦，12個9有6件，啱晒我今日嘅主題啊！100蚊咧要食多啲嘢。咁話咁快啦，個鍋貼咧就嚟到啦。咁其實個鍋貼咧一啲都唔失禮嘅喎。咁啊個賣相都算唔錯啊，同埋都幾大件下噶。醬料方面咧有自己去斟自己處理嘅。咁好啦，夾一夾起件鍋貼俾大家睇下先啊！你見到個鍋貼咧，佢煎得都幾乾身嘅，都幾脆口嘅。咁啊，咬開俾大家睇下先啦。入面嘅肉嘅份量咧都好足嘅喎。咁啊，可以再試啊！呢一個嘅鍋貼真係唔錯，味道非常之好，價錢又抵，可以翻食。
哎呀，冇咗58個半啦，而家得返40幾蚊。唉，食完嘢啊，悶悶地啊，原來呢度5樓有間機鋪嘅喎。咁呢間機鋪咧都好大㗎，咁啊啲賽車遊戲咧都好多台嘅。咁啊今日咧咁就冇錢打機啦，得返40幾蚊。咁話做啲咩好咧？咁原來咧呢度咧有一啲嘅卡拉 OK 房嘅喎，你見到呢度一間間嗰啲就係㗎啦。呢度咧唱歌咧幾錢呢？咁啊其實咧都唔係好貴嘅喎，咁啊30蚊咧有45分鐘嘅，咁同埋咧都幾多歌星去揀㗎，咁啊新歌我唔知有冇啦，我通常就唱啲舊歌啦。咁今日咧我一支公上嚟，老婆又唔喺度，唱咩歌好呢？咁啊梗係唱獨自去偷歡啦。唱完歌有啲肚餓，咁就落返嚟地下負一層呢個位置啦，食呢個嘅馬記永嘅蘭州牛肉麵。咁呢間嘅蘭州牛肉麵咧十分之好食嘅喎，佢啲麵質嚟講啦，好煙韌爽口嘅。咁啲牛肉咧亦都好香牛肉味啦。咁我誠意推介大家試呢間嘅蘭州牛肉麵嘅。咁今日咧就食突咗好似10零蚊左右啦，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。如果呢條片嘅反應好嘅話呢，我要介紹翻咧君上購物中心啦 CD 區嗰方面啦，有啲咩食，有啲咩玩啦，點樣用100蚊嘅價錢再去玩盡呢個嘅 CD 區啦。大家如果中意呢條片嘅，咁請訂閱我嘅頻道，俾個 like 我，同埋介紹俾朋友啊！你嘅支持就係我拍片嘅原動力，多謝晒。